耐冇見過真人咧。黑羽在家做什麼？因為啱啱就有個 annual dinner 嘅 show，只是剛剛回家，然之後其實係諗住練下聽日嘅 live 啦，好緊張啊！即係雖然聽日嘅嚟到嘅朋友們未必可以好多啦，未必係全部想嚟嘅朋友們啦，但我真係好驚，因為我唔再講啦。大家聽咗新歌同埋睇咗 MV 未呢？哎呀，我呢排要瘋狂宣傳一下我嘅新歌 ，Everybody。唔知喺呢度未聽過嘅歌嘅朋友，啱啱 Elka 出咗一首新歌叫做《Block 了》。呢一首歌係講封鎖咗自己嘅一個小故事。如果你覺得自己都畀人 block 咗，或者 block 住自己，或者想 block 人嘅時候，你又可以去聽歌啦，同埋睇 MV 啦。Happy 啊，大家！聽日好多人啊，好緊張啊！你明唔明啊？即係喺呢度睇到嘅觀眾朋友們，聽日呢個 live，即係算係一個 busking 嘅 live 啦。除咗即係抽中咗亦唔係抽中，佢呢個係根據你哋嘅手速投個30位嘅人士之外咧，其實都係可以喺玻璃度睇嘅。而家唱少少。後悔跟創傷有少少，也許嘆息有少少，也許嘆息再多就會笑。封鎖了，聽日唱 block 埋聲帶，因為我唔知啊，最近嗰個聲帶嘅狀態不是太好，最近唔知點解成日都個喉嚨好唔舒服，所以我都好緊張，聽日究竟會係咩嘅情況啦？因為首先我真係10分之9沒有自己一個人唱歌嗱，所以大家明白我嗰種嘅緊張未啊？戴住眼鏡唱會唔會驚？但係戴住眼鏡唱嘅問題係咩啊？我都仲見到你哋㗎嘛，即係我可能戴住眼鏡合埋眼唱啦要。今日超叻女，多謝，好開心啊！今日好耐冇一齊跳舞唱歌，so happy。頭先講嘢好電台 DJ feel。其實如果大家想我用一個 DJ 電台 DJ 腔嘅話，我都可以㗎，送畀大家。大家記得要聽我嘅新歌 Block 了。如果 Block 了唔啱你嘅心水嘅話，仲有我嘅第一首 solo 作品未 firm。如果兩首都唔係好啱你心水嘅話咧，就等下第三首。第三首嘅話，我係唔會話畀你知係咩 style 嘅。Hello，IG 又 block 咗你。我發現咧最近係唔知做咩事，即係自從出咗 block 了之後咧，有好多人同我講話IG block 咗我，睇唔到你個 live。奇奇怪怪，真係睇咗 MV，期待睇陀螺點叫。咁你哋就要快啲 loop 咯，知唔知道？好嘢，終於冇 miss Jane 嘅 live。做咩要 miss 我個 live 啊？真係唔舒服就要睇醫生啊！我睇咗醫生㗎啦，我已經食咗3個藥㗎啦，跟住然之後仲喺度索緊鼻水。
咁突然嘅，爭啲又錯過。冇啊，其實最主要都係想同大家再講下Elka 小姐已經出咗新歌，跟住然之後出咗新歌，同埋出咗 MV， 大家要 loop MV 咯。同埋我想知道你哋睇完 MV 有啲咩感覺㗎？可以喺呢一度講下㗎喎，如果你哋唔 mind 嘅話，而家我都可以同你哋傾一陣偈，但係我嘅聲量就要細聲少少，因為都要保持返我嘅聲音。聽日要唱歌，con 好靚。呢一副 con 呢，呢一個月牙款呢，我係真係會即係可能 show 嘅時候先會戴，先會明顯啲。因為如果咧你就咁睇咧，其實好似係有啲誇張嗬。我最近係買咗好多唔同款嘅月牙 con， 咁有啲咧就自然啲啦，呢一個就比較顯色度高啲，同埋個圈大啲，咁就可以出 show 戴啦。今日講 MV 角色，其實都可以喎，今日可以喎。你哋有啲咩問題關於 MV 係想問呢？我可以一一解答你哋嘅。你哋合埋眼，我驚會嚇死你哋，因為我驚我唔知啊，好驚聽日唱得唔係咁好，好驚，好多嘢好驚啊。You're so pretty, oh, you're so beautiful, thank you。今晚終於有時間，係呀。聽日場外睇嘅人有冇福利入唔到嚟？我會盡量想同嚟到嘅朋友們都滿足你哋嘅要求咧，例如可能影個相啊、簽個名啊都係 OK 嘅，唔係淨係搶先嘅朋友嘅，不過就可能要等待一陣咯，要等待我完咗唱完呢2首嘅 live 之後，同大家傾完偈之後，再有時間就唔係，其實一定有時間同大家再繼續互動嘅。望住台下，當你哋係地瓜球咁樣就冇咁緊張，咁我就好鍾意食咗你哋噶啦。好耐冇食過地瓜球，戴住眼罩，咁我唔使化妝啦。聽日第3首個歌名係咪就係叫做唔話你知？唔係，第3首拍咗 MV 未？話你呢個問題問得太早啦吧？梗係未啦。即係我又要講啦，今年嘅 demo 係已經有齊晒喺度噶啦，不過下一首咧，個主題講咩咧就未知，未 firm， 係啦。所以有好多人問我話你會唔會今年做一個系列都係用英文同中文名，即係歌名啊，即係好似未 firm 同 block 了咁樣啊？咁我就唔知道下一位詞人會寫啲一個乜嘢嘅主題。因為最主要今次即係下一首都係想畀詞人發版啦，咁所以咧就唔知㗎。講咗咁多嘢畀你哋聽，去聽日 block 你，我都 block 咗你。見到你哋8個，唔知點解有種感動。我今日都有啲感動，因為真係實在太耐冇8個一齊人表演畀大家睇啦。對上已經都2月啦。都過咗4個月啦，所以我都好開心啊。IG 幫我宣傳係咩意思啊？個鼻仲篤篤地係有少少，同埋今日咧好好，我經理人咧琴日買咗一個蜂蜜嘅噴畀我噴喉嚨，好彩有嗰支嘢咋。如果唔係我今日咧，我個喉嚨係有少少唔舒服嘅。但係其實我已經食咗幾日藥咯，但係好似即係係好返少少嘅，但係都未好返晒咯。睇完 MV 好感動，其實係我覺得呢一個 MV 我嘅感受好大，even 係即係感覺上 MV 好似畫面上好多嘢都好壓場啦。咁但係其實入邊都有好多嘅故事，
係咯，有好多我自己嘅故事分享咗俾導演聽啦。咁而其實呢一個即係屋企關於家庭關係嘅呢一個故事，其實 even 係我真係去到好 best friend 先會知道我最內心嘅感覺同埋事情故事咁樣咯。所以其實呢個 MV 對於我嚟講係好大意義咯，係啊。考中文 TSA 作文嘅時候用咗半首未 firm 嘅歌詞，因為題目係最好的 XX。咁你寫咗最好的 XX 係咩啊？你寫咗最好的咩 XX 啊？MV 中位小妹妹好似 Elka 嚟，係唔係你嘅親戚嚟？唔係我嘅親戚嚟㗎。佢係咪好可愛咧？佢係我而家最鍾意嘅小朋友。MV 一開始以為玩玩具屋，係咪以為我個一間屋入邊唔知做乜嘢咁樣 block 住自己，係咪好似諗到好單純咁呢？下次要 con 俾卡了。咩叫 con 俾卡了啊？MV 個妹妹係你係啊。MV 個妹妹個寓意其實就係我小朋友即係同佢差唔多歲數4歲嘅 Elka 咯。咁其實要講返，我覺得好好啊，好有心思啦。即係一開頭我就同導演開會嘅時候咧，我就俾咗一張我自己好細個，好似應該都係 around 3-4歲嘅相，導演睇。跟住佢就特登叫 Stylist 姐姐揾咗一件差唔多樣嘅一條裙仔，都係黃色嘅裙仔。跟住然之後，我嗰一日第一下見到妹妹，我就哇！第一個太可愛啦。然之後望到嗰條裙同埋佢，我就有少少見翻我以前活躍嘅 Elka 咁樣，太可愛啦。我最有興趣知點樣揾到千桐作曲。其實咧，係咪我而家要做訪問？因為其實本身咧就係、我同監製 Hers 喺度傾緊，究竟出完未 firm 之後要有啲乜嘢類型嘅歌啦。咁當時其實我自己係好想要一首 ballad 同埋 melody 上個走向比較複雜少少嘅 chorus 咁樣。咁然之後我就因為本身阿 Hers 都好知道我鍾意雷同嘅歌，而 Hers 同雷同即係同千桐咧都係網友嚟嘅。咁點知就喺一次嘅 show 嘅後台，Hers 俾咗未 firm 千桐聽，然之後就好直接地問邀請千桐有冇興趣做呢個 project 啊咁樣。跟住然之後佢就一口答應咗，跟住我哋就慢慢開始話咗個 concept 俾佢知咯。究竟我下一首我想寫大概個 feel 係點樣啦，同埋我想寫嘅主題係啲乜嘢咁樣。跟住之後千桐就寫咗一個國語嘅 demo。隻眼好靚，多謝。又未 firm， 係啊，係未 firm 㗎啦。哇！我想問係咪我又係碌得好慢啊 ？Travis 真係好好，有晒出歌計劃，為你感到高興。咁梗係啦，公司 is the best。OK， 老闆 is the best， 所有嘅員工 is the best。OK， 我都係 the best。Yeah， 下一首跳唱，其實我自己都好想跳唱嘅，不過可能我今年最主要嘅歌路都係會想係偏向抒情少少嘅 Elka 啦，然之後想講一個Elka 嘅故事俾大家聽啦，即係起碼係由我自己嘅角度去講我自己經歷過啲乜嘢啊。呢份好似 blog 了嘅 MV 咁樣，就係我嘅家庭狀況、家庭關係，係咯，啲未 firm 就係講緊有好多嘢，即係當時嘅我係好多嘢都未 firm， 但係要相信未來同相信自己，係啦。咁雖然之後嘅歌都未 firm，
但係最主要嗰個路向都會係咁樣。我而家講嘢會唔會太細聲？你聽唔聽得清楚我講嘢？因為我而家係要養一養聲。Hello 姐姐你好啊，你隻眼好靚，多謝。Elka 你有冇乖乖地食褪黑色素巧克力？冇啊，唔記得咗啊。因為我呢幾日咧，呢兩個禮拜其實都攰嘅，好快就瞓得着。係，我係咪又錄得好慢啊？下一世老必係咩？咩叫老必？我要做下個 MV 嘅一隻咩啊？你想做隻咩啊？我幾時出歌啊？啱啱先出完歌啫喎，師兄。喂，師兄，你有冇聽歌先？你有聽歌嘅話就碌多一陣先啦。一陣有人話我做咩咁快出歌啊？未消化好啊？真係啊！大佬都要啲時間消化下啊嘛，係咪先？咁始終我覺得未 firm 同埋 block 了嗰個時間都真係keep 住都連住咁樣出嘅，過咗1個月零係啦。咁我覺得我呢1個月想做多啲 block 了嘅宣傳先咯，跟住同埋休息一下先咯。因為我想講係連住即係未 firm 嘅訪問做咗1個月啦，跟住然之後係真係由我出嘅第1日開始做到 block 了出嘅前1-2個禮拜都仲做緊，跟住然之後休息咗 around 1個禮拜之後就又要開始做 block 了嘅訪問，所以呢幾個月呢2-3個月係我人生講得最多嘢嘅，即係對住鏡頭講得最多嘢嘅2-3個月。買 con 呀！我想講，我上一個 live 即係上一個 live 咪講話我又買咗 con 嘛，跟住然之後我可以話俾你聽，我前日又買咗 con。哇！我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我究竟屋企有幾咁多嘅 day con 咯，即係我以前係習慣用原 con 嘅，但係咧日日帶 con 之後我就發覺好麻煩咯，即係又要洗 con 啦，即係我又係一個懶嘅人啦。咁所以我就唔係好想洗 con 啦，就方便用 day con 啦。咁但係 day con 咧，我就成日驚冇啦，跟住又係咁買，即係自然嘅要買，出 show 嘅又要買，跟住適合event 嘅又要買，超級多，就係咁啦。Elka 今次考試女款考全班第1，可唔可以讚我啊？好叻啊你！哇，我記得以前。雖然我唔係讀女款啦，但係女款喺我心目中，我覺得係一個比較難嘅一個科目嚟嘅，唔知點解。但係我讀敗我咯，笑死！加油啊你！要繼續加油，下一次都要攞個第1返嚟，好唔好？想問會唔會揾到梁總理寫詞？我都好想啊，其實。我哋一齊即要諗下下年嘅 plan 啦，我都要開始諗定啦。今年嘅 plan 定咗之後，今晚有冇得聽下國語 demo？ 國語 demo 咧就留翻之後做訪問嘅時候俾大家聽啦。咁而可以劇透少少嘅東西啦，可能係呢一個 live 最有營養嘅一句説話，唔係最有營養，係最有得着嘅一句説話嚟嘅。因為 block 了咧，其實本身就話 demo 係國語版啦，咁所以咧未必咧，唔知幾時咧係有準備一份國語嘅詞嘅，咁所以嚟緊都可能有機會會俾大家聽到 block 了嘅國語版，希望我呢個 live公司嘅同事見到之後唔好 block 咗我，咁樣咯，係啊，所以大家又可以期待下咯。報時11:01，我唔係好遲啫，都 OK 啊。諗住幾時出啊？幾時出咩啊？出咩啊？我已經唔係好知道我嗰陣時係講緊啲咩話題。
Elka 有冇一樣嘢係自己一直好想做？哇，其實我想做嘅嘢好多。有冇一樣嘢自己好想做？首先我而家即刻諗起嘅第一樣嘢係我想出一首自己嘅跳唱歌咯。咁可能呢個就交俾下一年嘅我做其中一個小目標啦。咁 and then 呢，就係我自己好想開一個自己嘅 show 啦。但係呢個目標都偏遙遠少少啦。咁就想一想啊，好啦，好啩，嘿，係。然之後同埋我想去旅行，好耐冇去旅行啦。對上一次去宜蘭係拍嘢，冇行街，冇唞，跟住我就覺得我想去旅行咁咯。即係呢一排講得太多嘢啦，即係我一個 I 人底下咧，我覺得我想試下去一個真係冇乜需要，即係探索一下唔同地方嘅一個 solo trip 咯，就係咁咯。第3首歌名係2首歌名合埋 firm 了，係係咩意思啊？聽得清楚明白哦。死啦，我好似太慢添，想睇下耳窿，諗緊打邊。好啊。我呢邊呢就有3個啦，再加埋呢一個，見唔見到我呢一粒冇戴耳環嘅？錯。跟住然之後呢邊呢就有1、2、3、4個耳窿啦。呢一個就係最新，應該都其實1年前釘咯。呢個耳骨就好耐，2年前咯。其實我有諗緊呢，我呢邊好似我都想釘多一粒喺呢度，呢啲位咯。諗下啦，諗下先啦。同埋我想紋身咯，即係紋身咗呢個紋身嘅念頭。係，我覺得呢1、2年嘅我自己嘅成長好大，好想記錄低我自己呢2年嚟嘅經歷喺我自己嘅身體上面。加油啊，卡姐！你啲時間差咁遠嘅，我係咪太慢啦？死啦！OK，Elka 晚安，趕到回家，好危險啊！而家係咪仲係黑雨定紅雨啊？定黃雨啊？有冇戴 con 嘅技巧？我冇乜技巧嘅喎，我係搣完 con 啦，其實我係用手指戴咯。咁我就通常呢。我副 con 呢，我就拎完啦，跟住放喺我隻中指度啦，跟住然之後就一嘢咁樣咯，就已經搞掂噶啦。不過有時我成日都唔係好識分佢究竟係反咗定係正面咯，即係上到隻眼唔舒服嘅就會係反面噶嘛，啲人話。但係有時就算係 even 係正面，我都會唔舒服噶隻眼。你會點樣揀出 show 嘅 con 同埋 event 嘅 con？ 可能出 show 嘅話，我就會揀啲明顯啲嘅色咯，同埋最近出 show，即係你知啦，啲韓國 idol 出 show 都係用啲月牙款，咁所以我最近覺得出 show 嘅 con 通常都係用月牙，然之後顯色嘅個直徑大啲嘅，咁 event 可能就都係會揀月牙嘅最近，但係就會冇個顯色度冇咁勁，會自然少少。跟住平時出街嘅話就是但戴咯，通常都唔會戴月牙。下年出多幾隻歌，快啲出碟，出碟你哋係咪買先？真係啊，唔敢出住啊！我覺得要儲定一批固定嘅聽眾群先想出碟咯。係，咁始終今年都係第1年啊嘛，雖然下年嘅嘢都未 firm 咁咯。藍色 con 好睇，我呢個係灰色嚟嘅，不過唔知點解成日咧，佢哋都話咧，即係 LT 嘅人都覺得我戴完灰色 con 就會有啲藍藍地嘅色。
想知道 Elka 以前除咗讀大學之外，有冇讀其他科？我讀健康管理與社會關懷咁咯。話到時幾時出？係咪出國語版？嗰個同事好似好少睇你啦。係啦，佢通常啲時間可能佢係咪瞓咗啦，或者佢已經冇興趣睇我嘅 live 啦。Blocker， 得我咁支持你嘅 live， 多謝你啊一姐。好，我繼續快快地去睇下大家嘅 comment， 因為好似好慢，我讀得太慢。下次去海外拍 MV 之後請假自己去 solo trip。其實我有諗過今年想去一個 solo trip 咯，我自己係想去濟州島啊。感覺上好似好 chill 啦，同埋我冇去過韓國啦。咁我又唔係好想即雖然去可能首爾會買好多嘢啦，即自己一個行街係好開心啦，因為我都係幾鍾意自己一個人行街買嘢嘅人啦。但我會想 chill 咗先咯，即係去嗰個旅行係我唔想淨係行街，所以感覺上濟州島好似啱我啲。又報個時10分，3分鐘啫 ，OK 啦。大概有冇洗手？有洗手。好煩啊！一姐成日 challenge 我。話說我隻眼太細，戴唔到 con， 我撐大佢咯。我想講應該即係眼細嘅人，大家都覺得佢戴唔到 con， 唔係戴到㗎。其實我素顏隻眼都唔係好大啫嘛，真係啊！固定聽眾在此 ，Hello。要求話說今年 Lolly Talk 週年有活動嗎？今年我哋可能正日就未必約得齊人，但係我哋會約食飯㗎。Vlog 了 MV 好有質感，拍得好靚。睇下導演喺咩度先？導演喺度啊！導演，有人讚 Vlog 了嘅 MV 拍得好有質感，拍得好靚啊！導演。有冇物色幾時搞演唱會？哇，大佬 ，everybody， 師兄啊，我出咗2首歌咋，都冇即係唔係冇諗過嘅，咁但係起碼都出多2-3首先啦。如果唔係點樣啊？演唱會唱咩先？淨係唱 cover 唔得掂喎，大佬。有 souvenirs 一定買，係咪㗎？等我諗下先咁。熱水爐滾未？我開咗好耐啦，其實佢滾咗啦，不過我都想同大家講下嘢咯。係。好，繼續啊，因為幫我 pre-order 隻碟。喂，大佬都未出，師兄啊！黐線，大家係咁喺度問有冇 concert， 我出咗2首歌咋，冇得咁快啊！要等待，我覺得我就覺得大家俾少少耐性，等下我出多幾首歌嘅時候，咁當時出多幾首歌，可能我把聲即係我個唱歌技巧又再成熟啲啦，咁再成熟啲嘅底下就到時再考慮咯。OK， 話到笑唔睇 live 係講緊咩啊？但係7月11至到14號唔喺香港，去邊度咩？話說有冇下次出 MV 會唔會揾男女主角？我唔知喎。未 firm 嘅喎，連下一首寫咩我都未 firm 喎，跟住個 MV 就更加未 firm 啦，係咪先？處死式熱水爐。今日我哋 LT
化妝嘅時候成日講，我唔記得咗係咩啊？咩？唉，算啦，冇嘢啦，拜拜。唔記得咗啦。師兄要上 JFFT 音樂擂台，喂，你哋幫我即係去睇 live 嘅時候留言，叫佢邀請下我啊嘛。雞 Sir， 夾心糖沒有耐性，唔得㗎，你哋要有耐性啲，我想打字啊！突然之間，沖之伴唔係你嘅歌咩？係我嘅歌。咁沖之伴可能係之後DSC 放榜嘅時候唱俾你聽咯，喺個 live 度，好冇？睇下先。哇！我好似 Oh my God！ 我碌完啦，耶！好。Elka 第3首歌 Firm， 第4首歌解 block。嗱，你諗下先，如果一首歌叫未 firm， 一首歌叫 firm， 咁會唔會好 confuse 先？我就覺得會啦，所以唔會再用 firm 呢一個主題嚟做歌名嘅啦。Hi Oh my God！ 我一陣要拎你哋畀我嗰個杜拜朱古力麻薯啊！我一陣食，好期待啊！好期待啊！希望聽日有得聽沖之伴啦，嘿，冇得聽噶啦！我打破你呢一個希望，直接 block 了你呢個希望。打乞嗤啦，你個乞嗤 ASMR 好受歡迎，黐線嘅你哋，呢成日揾某啲鉗嘢嚟錄。幾耐做一次 gym 運動？哇！呢個問題問得好好啊！最近嘅我已經冇乜點樣做運動。唱歌算唔算？今日復得好快叻，耶！而家淨係 loop block 了 MV， 耶！聽日見。下首歌叫《守護甜心》，我的心靈 unlock， 其實幾好。未啊，未食㗎，因為我整餐都未食。新歌好聽喎，多謝。嗨，加藍豬豬，我嘅加藍豬豬入咗嚟啊！而家嘅 Elka 係文青風多啲定係迷失偶包風多啲？我覺得係 Elka 而家係迷失 Elka 狀態風多啲咯，因為偶包呢啲嘢咧就執起咗好耐，即係大家都好耐冇見過一個 cam 嘅 Elka 啦，咁所以我已經撿起了我的偶包，執返喺呢度。唔做運動都咁 fit，呢一個大家千祈都唔好學，因為最近可能喺呢半年，even 係呢一年嘅我咧，其實我嘅飲食都唔係咁健康啦，因為我一日都可能其實食一餐，同埋我食嘢嗰個量又唔多啦，食嘢嘅時間又唔係好定時，所以大家千祈唔好學，OK？研究話唱一首歌等於跑咗30分鐘，哇！我想講咧，因為琴日啦咁啱，同聽日嘅吉他手喺度夾聽日嘅歌啦，咁 block 了同埋未 firm 啦，我唱完一次 block 了咧，我係完全 feel 唔到有氧氣入我個身體入邊啦，然之後係真係咁瘋狂出汗，攰到真係攰，唔係講笑。即係大家如果試下，即自己一個唱晒成首 block 了係，咁咯，
咩啊？鄭子琪嘛？呢個點樣讀啫？究竟 L 騎啊 ？L 騎，你個人真係好 L 騎啊！哇，咁樣留人好似係幾好喎。Cammy Elka 好似唔係好耐冇見喎，喺邊度見到啊？啱啱你自己先 po L 鉗同阿妹啲相，乜嘢啊？邊度鉗啊？不知幾可愛啊！我哋我啱啱翻到屋企嘅時候喺度執緊相啦，跟住然之後我就同阿妹講，唔係我 send 咗啲相俾阿妹，我整完之後，跟住我話啊，我哋 collab 一齊出啦，跟住然之後佢就話啊好啊，我哋兩個真係好可愛啊，跟住然之後我哋嘅對話就維持咗可能有咁長，即係嗰一版有咁長都喺度，大家喺度講，我哋真係好可愛，係冇鉗咧，佢鉗咧。Hello Elka，Hello， 有冇諗過留斜音？冇，一係就平音，一係就冇音，咁咯。我而家就笑陰陰，鉗佬。第一次聽已經覺得 blog 了好有挑戰性，果然係 Elka 係一個，你覺得佢係一個好勇於接受挑戰嘅人咩？係，但係當有呢一個接受挑戰嘅時候，就會好擔心，然之後個擔心大過於我想接受嗰個挑戰嘅程度。想睇下冇音唔得啊！我而家嗰個咧唔好啦，佢 spray 咗，佢而家喐到啦，我皮音，但係我係唔會俾你睇嘅，sorry。你 MBTI 係咩啊？我嘅 MBTI 係 ENFP。啊，最近講得多嘢就變咗 E 人啦，耶、yeah！其實而家係巴曲音，想掃我個曲，掃我個曲，好奇怪。不如鋪下冇音相，我唔會咁樣掉低我自己嘅牛包，我自己都有形象㗎 ，everybody。我嘅形象係有形象㗎，你唔好覺得我係冇形象㗎，知唔知道 ？OK。小狗 Elka。我係一隻狼，咬你㗎，再話係小狗，我好驚一陣撳錯，跟住然之後佢又冇咗個 filter，會想打爆 IG，block 咗個 IG。係啦，我發現大家咧係完全冇留言，覺得個 MV 係點樣嘅？除咗好睇之外啦、靚啦、拍得好好之外咧，係冇乜 comment 啊，係嘛？大家，你可唔可以俾啲多啲建設性嘅 comment？我下一次先可以進步噶嘛，然之後再同導演溝通嘅時候先可以進步噶嘛，真係啊！仲有咩啊？大家都冇問題想問我呢個 MV 嘅，大家係咪對我呢個 MV 冇興趣啊？好嬲！Travis Music 係咪新開嘅公司嚟？好奇一問，係啊，係今年嘅新公司啊，新嘅唱片公司。Mayfirm 好洗腦，每次靜落嚟嘅時候，個腦都自動都揀。一天到晚是一個又一個末日，東歪西倒卻越捱越有骨。好，其實 Mayfirm 都係有一個恐懼喺入邊嘅，知唔知啊？因為嗰個恐懼就係我會驚我唱錯歌詞。第一段 chorus 同埋最尾嗰段 chorus 嘅詞係好相近啦，有少少唔同啦。所以我之前唱 live 嘅時候，錄 live 嘅時候咧，我都係會有唔記得嘅。
所以如果咧細細聲話俾你哋聽，如果我聽日唔小心唱錯歌詞嘅話，千祈唔好笑喎。然之後千祈唔好 po 上網。OK， 呢個係我同你哋嘅 deal。如果唔係嘅話，我真係會 block 咗你。OK， 首先我睇完一次之後有 loop， 但太忙未認真睇 MV。Sorry， Oka， 唔緊要。睇完我呢個 live 之後，你一陣去 loop 20次。loop 完20次之後同我講，聽日睇完 live 之後，即係聽完 live 之後，再 loop 翻30次。OK。MV 畀我嘅感覺好似有啲小 sad，係㗎，因為其實我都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幾沉重嘅一個故事啦。對於我嚟講，亦都係我人生我覺得即係封鎖咗喺我個心入邊好耐嘅一個故事咯。咁既然我覺得呢一首歌係講緊關於 blog 嘅故事嘅話，我就好想將呢一個故事話畀導演聽，跟住然之後再分享畀大家咯。即係因為我今日好似我睇到一個 comment 都有啲感覺咧，佢就話其實佢自己都有類似嘅經歷啦，所以聽到同睇到個 MV 嘅時候，自己都好有感覺咯。咁所以我就覺得希望大家睇完呢一個 MV 之後，可能諗多啲關於自己家庭上多啲唔同嘅思考咯。其實真心嘅，我覺得我做 blog 了呢一個成個過程 even 係錄歌加拍 MV 咧，其實我係 kind of 解 block 咗自己某啲東西嘅，即係 even 係喺份歌詞有嘅時候啦，我知道我自己原來係一個即係其實 block 咗自己好耐嘅一個人，但係其實之前一直都唔係好 realize 到呢個問題啦，同埋我終於知道呢樣嘢，咁我就覺得我自己好似心入邊嘅鎖解咗一個小仔咯。然之後另外就係我 MV 方面家庭關係上，其實一直喺心入邊都有一個位置 block 住咗，唔係好點樣同人哋講咯。即係細細個嘅時候可能會覺得我講呢一樣嘢出嚟會唔會覺得好唔好聽咧？即係會覺得你點解要講呢個故事出嚟咧？咁但係原來封存咗好耐咯，喺我個心入邊。咁而我分享咗呢個故事俾阿子 MV 導演聽，咁佢又覺得呢一個故事好有趣地想放落呢個 MV 入邊，我又好似解 block 咗某啲嘢咯。即係同埋同導演同公司同事傾完嗰一個會之後，我自己又覺得我又好似明白咗某一啲道理咯。所以其實呢一首歌對於我嚟講咧，個意義係心靈嘅意義上係大過未 firm 嘅，係同埋同時間就我又 feel 到我自己成長咗咯，喺個心靈上，即係多啲同人分享，其實都唔係一件壞事啊。同埋知道自己有啲咩問題都係一件好事嚟㗎，所以大家都可以分享你哋嘅故事畀我聽，同埋多啲諗下自己同自己傾多啲偈咯。有咩事就抵咩我想發出一個 challenge。對於如果聽日會嚟嘅朋友，即係坐喺餐廳入邊嘅朋友，我可唔可以提出一個要求仔？就係如果咧聽日唱被 firm 嘅時候，中間段 bridge 之後未有平凡最細可貼地啦。咁因為咧聽日係吉他嘅 acoustic 版啦，咁所以咧我自己咧就因為連住嗰兩句咧，我前面呢一句平凡最細可貼地啦，我係唔會唱嘅。咁所以如果大家
識唱嘅話，有 feel 到喺邊度入嘅話，你哋可唔可以幫我唱啊？多謝你哋，希望我聽到你哋嘅歌聲啊！聽日一句嘅咋，一句，同埋even 係未 firm 又或者 block 了都好，你覺得個 chorus 好洗腦啊，好想唱出口嘅時候，聲大大聲唱出嚟，同我一齊合唱 ，OK？ 就係咁啦，多謝你哋。好，繼續。你拍 block 了 MV 嗰陣有啲咩感覺？好老實講，其實我拍 block 了個 MV 嘅嗰一日咧，我係個感覺未係最大嘅，因為我最大嘅時候其實係我見到導演 send 出嚟啲 storyboard 啊，一個 PowerPoint 整出嚟一大份 PowerPoint，帶咗好多好多字啊，即係一份好有心嘅 PowerPoint 啦。睇完嗰份 PowerPoint 之後，我係有少少感動，同埋即係我覺得哇，原來我呢一個故事可以表達出嚟有咁藝術層面向，我好開心咯。然之後拍 MV 嘅嗰一日，我就即係個腦就係咁喺度諗啊，點樣可以做得好啲啦？即係 lip sync 個感覺會點樣做得好啲啦？但係我唔知啊，唔知點解嗰日好似個狀態未話真係好好，係我都承認嗰日個狀態可能係可以好多啲嘅。有問題其實係是但算了定係是但算了？哇！你呢個問題問得好好啊，我完全冇諗過。我自己嘅解讀係哭一場會發現是但算了咯，即係是但算了咯。但係你呢個是但算了都係幾好㗎，幾好啊！你呢個問題。聽日有冇 dress code 啊？係咪要 emo 少少啊？哇，都幾好啊！如果大家聽日睇嘅，聽日嚟聽我個 live 嘅朋友們，試下戴黑超啦！你哋一齊 block 住自己視線啊！戴住黑超，我就會戴住上次開 live 嗰個黑色嗰塊嘢咁咯。有一啲個人解讀，但唔知啱唔啱聽嘅交卷收到你啊！我覺得之前聽你講 block 了嘅意思後，更加唔敢細味首歌，因為我直覺覺得聽完之後會解 block 埋自己嘅某部分記憶，感覺上會係一件好痛苦嘅事。咁我覺得每個人睇法都唔同啦。咁我自己咧就係 kind of 我係好想去 solve 嗰啲問題，而我會。因為我點講咧？雖然我話成日都同自己傾偈啦，但係真係好內心底層 block 住咗嘅嗰樣嘢咧，我可能其實有好多嘢我而家都唔知咯。即係可能今次 block 了呢一個 period，我發現嘅東西只係其中嘅一部分咯。咁但係我會好有好奇地去探索，究竟我另外 block 嘅部分係啲乜嘢？亦都有待探索啦。咁但係你唔想去，即係唔想去解 block 嘅心入邊嘅嗰啲東西，其實係冇問題嘅，係完全冇問題。就係唔同人嘅解讀咯。所以我就覺得你想表面上去解讀呢一首歌又得，想仔細去解讀，再聽完呢首歌之後再去問自己一啲內心嘅嘢又得。所以 feel free， 我覺得係唔需要勉強自己一定要去夾硬去話要解 block 某樣嘢就解 block 某樣嘢咯。我覺得係跟翻自己嘅感覺行先。我又要喊啦，做咩要喊啊？今晚要練定啦，係啊，你哋要練定啦，嗰一句係嗰一句㗎咋。啱啱幫你哋影咗張相，send 翻俾你，會唔會可以啊？梗係可以啦。咁你嘅歌嘅主題係咪都係同自己和解，同埋尋找自己暫時呢兩首係之後嘅有一首已經 firm 咗啦。其實哎呀，
呢個 live 講好多嘢啊！你哋唔好嚟戳我啊！即係之後未 firm 咯，係啊。耀輝老師份詞每睇一次就有新嘅解讀，係啊，真係啊！即係你每一次睇嘅時候，又會留意到一啲唔同新嘅嘢，就自己又要有啲唔同嘅新嘅解讀，所以係我每次覺得好似同填詞人傾偈咧，我係有一種去見心理醫生嘅感覺。即係今次同耀輝老師傾完之後，即係本身同佢 meeting 傾完啦，講完好多自己嘅經歷之後咧，咁本身其實都唔知佢會寫嘅主題係啲咩㗎，我都一直好期待。但係然之後份詞出到嚟嘅時候，我就發現哇，佢好似識讀心術咁樣咯。然之後係將我個人嘅內心 block 住咗嘅嗰一份感受，直接寫咗落呢份詞度。我就覺得佢係完全讀心嘅能力非常之勁，可能所有填詞人都係咁，好叻啊，好勁！我都好想成為一個填詞人，太勁抽啦吧！可以試試用第三身去睇件事，其實係啊。even 我自己嘅感受，我都係用第三身嘅角度嚟睇咯。所以你話再放翻入自己度嘅時候，就真係會解駁咗某一個內心嘅其中一個鎖。可能我而家個心入邊仲有好多鎖咯，係，但係我淨係解駁咗一個，已經好叻叻㗎啦你。好搞笑喎！今日個 live 好，我唔知啊，好奇怪，我覺得我自己。咦？想問戴緊啲咩 con？我每一次都係要介紹一款 con 嘅，係咪啊？大家今日戴嘅係一個韓國跌咗嘢，係一個韓國嘅 con， 佢係咁樣嘅。我希望有 con 揾我做代言啦。我咁多位 con 嘅贊助商係可以贊助下 Elka。Thank you。哇！呢個唔睇我 live 嘅公司同事入咗嚟。話說今日247嗰件3個 number 有冇意思㗎？247今日件3個 number 係跟翻我哋之前喺墨魚遊戲試當真條片嘅 number 嚟嘅。呢個小心思，阿多嘅小心思，係唔係太緊張？放鬆啲啦，我係太緊張啊！但係你講緊啲咩係太緊張？幾時有 brand 同 Elka 合作設計一款 con？ 係咯，我都好想啊！大家唔知有冇一啲相熟嘅做 con 嘅朋友們啊，介紹下我畀佢哋咯。極度 out job 啊！呢個笑死！唔知點解見到你今日跳舞有啲心動。導演，留意翻我導演係女人嚟㗎。導演，知幾時話我最鍾意日子？我想講我嗰日拍 MV 嘅時候，見到你個樣咁 pro， 我都好心動，唔係講笑。我唔係講笑㗎。各位 fans 有啲咩爭取就要爭取了吓？要爭取啲咩㗎？做咩事啊？無啦啦，突然之間捐出嚟嗰下好正，好champ。我沒法夢你，沒法夢置身宇宙。champ唔 champ啊？係咪冇見過跳舞嘅我咧？阿子認識我嘅時候已經係世界2嘅 Elka。MV 條鎖頭頸鏈係咪好重？跑步個 short 見到係咁撞，痛唔痛？好彩，所以咧點解我有人話睇我個 MV 覺得點解呢一下跑得咁 hea 嘅？係因為個鎖太重啊！如果跑得太認真嘅話，第一啦，我個係尖頭斗領爭高踭鞋喺個草地上面跑；第二個鎖頭好重；第三個先係要有一個釋懷嘅感覺。慢跑都係釋懷噶嘛，係咪？係咪先？所以呢3個嘅原因導致咗我唔係 hea 跑，絕對唔係 hea 跑。
話到事嘅同事入咗嚟，Hi Hi 啊！等先 Elka 呢個女仔係連女仔都會為佢心動㗎。其實當心好騎喎，今日唔知點解邊度 hea 我冇 hea 㗎。勸呢一班人收返呢個言論係啊！我係跑得好認真 Camman 哥哥都係跑得好認真，大燈哥哥都係好認真地跑㗎，絕對冇 hea，唔係揸流灘啊！同你講。爭取啲咩啊？點解佢無啦啦講爭取啲咩啊？即係講緊係咩啊？爭取啲咩啊？爭取啲咩啫？劇透啊！話到事嘅同事幫 Elka 出多啲歌、出碟同周邊。話到事嘅同事睇下佢喺唔喺度先。話到嘅事嘅同事，喺度喎，聽唔聽到啊？但係唔需要同佢講，佢都會。公司就係咁為公司 artist 着想，已經今年嘅已經完全 plan 好晒啦。真係啊！你同佢哋講，幫我 plan 下年啦。不過可以再講再 firm，太快啦！而家6月啫嘛。化妝會最着重邊個位？一定係眼咯，因為我覺得眼係我覺得最重要嘅喎，最多嘢化咯，同埋即係你隻眼化得唔好，會覺得會好冇精神㗎嘛，所以我係最着重隻眼。得今日先傾，唔得，公司嘅同事就係咁 so angry。聽其他 crew 講，卡豬拍呢個 shot 嘅時候，佢跑到腳震，但係忍住咗，但係冇人發現。有人同我講返，我有腳震咩？我唔係好記得喎，但係因為嗰陣時個尖頭鞋係攰嘅，所以我跑完之後我即刻除咗對鞋，之後就冇嘢啦。認證嗰日 Elka 跑得好靚，好認真，係啊，我好認真㗎，爭取多啲 Elka 嘅 event，我都想啊。要求 Elka 出 cam 寫真啊！我今日咧今日我叫 Yanny 出一本頂燈寫真，因為今日做訪問嘅時候，啲記者朋友話Yanny 你個頂燈你有頂燈啊，可能要坐後少少咁啊。跟住然之後我就話有頂燈嘅人照到都係靚嘅話，佢真係一個靚女。所以我就叫佢不如出一本啲相全部淨係頂燈照射嘅寫真，一定會好好賣。我同你講，證明咗 Elka 添，證明到 Yanny 真係一個絕世美女，不得了。話到事同事嚇走咗，拜拜。除咗型格，最鍾意咩 style 嘅 Elka？我想知道我而家嘅 style 係型格嘅，係走呢個型格路向嘅咩？我都唔知我最鍾意咩啊！我鍾意唔講嘢嘅 Elka，即係訪問可以唔需要講嘢嘅 Elka。好劇，唔得嘅 Elka 有頂燈就唔靚噶啦。首先 Elka 有拍音啦，頂燈嘅時候就會照到一條條啦，係 no。
事關我係冇開冷氣嘅，而家好熱啊！而家突然之間拎住紙皮嘅 L 卡，正紙皮。其實我想講，我有諗過咧，要唔要將我嘅即係 fans 朋友們改名，唔好叫夾心糖佢哋，不如你哋叫紙皮。其實嗱，即係你哋叫紙皮，咁我又叫鄭子琪，咁感覺上就好似係一個整體咯。咁我就好想同你哋係一個整體，咁一個整體係唔係好 make sense 先？成件事啱啱？可唔可以？如果可以嘅話，如果可以，我想和你回到那天相遇，讓時間靜止那一場雨。一於就叫紙皮係咪啊？咁我等我諗下先，係可以再收集一下有啲乜嘢嘅好名，但係我想話俾大家聽，我想改名，大家可以喺 TG Group 嗰度留言，即係話俾我知道有啲乜嘢你哋嘅 idea 可以變成我嘅粉絲名稱。OK， 差唔多啦呢個 live， 聽日見啦咁多位，希望聽日見到你哋啦，希望我聽日唔好咁緊張啦，希望我聽日唱好啲啦，希望聽日我喉嚨 OK 啦，唔好俾咁多藉口自己，我會唱好嘅。OK， 係時候就要去沖涼食乜乜，沖涼食乜乜。去到而家呢一個最尾嘅 moment， 大家知唔知道我想講啲咩？開咗咁耐啦，呢個 live 開咗幾耐啊？睇唔到啊！而家起碼都有個零兩個鐘，一個鐘啦。最尾呢一句，大家知唔知道我想講啲乜嘢？你哋話我知。又食？唔係啊，我冇食啊，我未食啊，返到嚟都未食嘢，真係啊！聽日見。講要食嘢唔係啊，我要提提大家，Elka 嘅新歌第2首 solo 作品 Blocky 了，已經喺各大嘅串流平台已經有得聽啦。And then MV 都已經喺 YouTube 度出咗啦。And then 大家要記得 loop MV，loop 咁多次，好多次，10萬次 MV。And then 就聽歌，放入你哋嘅 playlist 度，係咁 loop，就係咁啦。耶！呢個多謝ます，多謝收聽咗一個鐘嘅無聊嘅，唔知我喺度講乜嘢嘅嘢。有啲唔係好捨得今日個妝，因為今日個妝化得太靚。我用咗2個鐘至化妝啊！嗱，又要開始講噶啦，好啦，唔好講啦，交俾聽日嘅 Elka， 再同你哋係面對面現場聊天，好冇？有啲咩問題，聽日問；有啲咩信，聽日俾；有啲咩嘢俾我簽，聽日俾；有啲咩相，聽日影。Goodbye, everybody. I wanna sleep. So tired now. Bye bye. 唔係，我要 confirm 一下你哋係咪真係知道你哋要點做啊？而家熄咗個 live 之後，你哋每人都要 loop 一次 MV 先啦，好冇？拜拜。我肚咕嚕咕嚕啦，拜拜。
請見諒今日一個傻傻地嘅 Elka，我都唔知自己做乜嘢。哈，Goodbye everybody，聽日見，明天見，拜拜。